你哋有冇試過咧？明明好攰啦，瞓上張床度咧，但係咧因為啲頸緊膊痛啦，跟住咧又瞓唔着，跟住就算你瞓夠8個鐘咧，瞓醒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覺得咧個膊頭好重啦。咁你可能就會以為自己因為攰啫，但係咧其實咧你嘅身體咧係話俾你知咧，你個身體應該係缺乏緊鎂咯。市面咧有好多咧幫助舒緩肌肉酸痛嘅按摩油啊、膏貼啊咁樣，咁但係有好多人咧都唔中意佢嗰陣藥油味啦，同埋油冧冧嘅感覺啦。咁好多時咧啲膏貼咧都唔太有效啦，又容易甩啦。咁所以我哋就研發咗呢一支咧半水半油嘅噴霧裝啦。咁一支咧可以解決咧肌肉酸痛啦，同埋幫助助眠啦，雙重嘅功效咯。咁咧研究發現咧，外用嘅鎂咧，其實比口服食落肚咧，佢會更加直接快吸收嘅，佢會可以幫我哋好快咁輸送到去俾我哋嘅細胞啦，咁幫我哋放鬆我哋緊繃嘅神經同埋肌肉啦，咁從而咧就可以喺根源度解決一啲抽筋啊、僵硬啊、酸痛啊呢啲咁嘅症狀啦。咁咧如果你哋成日都會出現有啲頭痛嘅症狀咧，亦都係有可能缺乏鎂咯。咁而我哋呢一支呢個比例咧係啱啱好嘅，佢就唔會太油膩，亦都唔會刺激皮膚。因為咧市面上咧有一啲鎂油咧，如果佢個成分係太濃嘅話咧，有啲濕疹皮膚或者敏感嘅皮膚去搽落去個皮膚度咧，就會有少少吉吉地，又會有唔舒服嘅狀態咯。佢咧係半水半油分層嘅狀態嘅，所以使用之前咧一定要搖勻佢先再噴出嚟咯。咁直接噴落你個患處咧就 OK 㗎啦。你膊頭痛啦，或者腰酸啦、腳緊啦、抽筋啦，可以直接噴落去咯。咁而瞓覺之前咧，建議大家可以咧噴落個腳底度啦、小腿啦、同埋肌肉繃緊嘅地方咯。咁經常咧肩頸背痛嘅都市人咧都好適合噴呢啲位置咯。咁配合適當嘅按摩咧，咁就即刻可以得到舒緩啦。咁咧，最後講下啦，點解我呢一支噴霧咧叫做鎂夢頸肩放鬆噴霧啦？其實個鎂咧可以解作 magnesium 嗰個鎂，即係金字邊一個鎂字。咁而另外咧，亦都可以解作美夢咯，即係甜夢，就令到你哋可以快啲入睡咯。咁而呢一個配方咧，我哋都加入咗咧橙花啦、甜橙啦、甜馬鬱蘭啦、苦橙葉啦，同埋薰衣草嘅精油喺入邊。咁所以咧，當你一噴咗上去之後咧，你就會覺得肩頸都放鬆咗，而你大腦咧亦都會收到一個信號咧，就係話你要快啲去瞓覺啦。